Hello， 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咧又好開心咧，請到咧呢個牙周治療科專科醫生賴文龍醫生嚟同我哋傾下偈喎。賴醫生你好 ，Hello Ruby 你好，你好大家好，大家好。賴醫生嗱，你今日咧又帶啲咩話題同我哋傾下偈咧？好啊，Ruby 啊，平時咧你就問問題問得多啦。今日咧不如等我先問下你，好唔好啊？嗱，我想問下你咧喺日常生活裏邊咧，你有冇一啲事物啦，或者一啲事情咧，你係會去做保養㗎？咁又點解咧？OK， 嗱咁咧，我諗咧做保養都有好多喎。嗱，例如屋企嘅電器啦，公司嘅呢一個警報系統啦。係啊，咁啊，另外仲有我自己個人咧，就係例如啲皮膚啦，就算身體檢查都需要啊。有時候咧，有啲事情啊，或者啲物件咧，只係可能就算用幾年都好，我哋都會考慮做好佢個保養。都係希望佢襟用啲啦，又或者用起嚟更加有效率咁樣樣。係。咁講到身體啦，頭先你都咁，更何況身體，我哋都好想有一個好好嘅狀態去終老。咁所以咧，保養呢個課題咧，真係好緊要。又講翻牙齒咯喎。你知唔知道其實牙齒如果保養得宜，係可以用到一生一世咧？嗱，醫生，咁我知道啦。你今日咧係講緊咧呢個牙齒保養嘅題目係咪咧？冇錯啦，Ruby，你真係聰明啦。多謝。咁除咗保養之外咧，其實同一時間咧，我都想同大家喺今日咧分享一下一個概念，係關於預防咁樣樣嘅。咁想同大家探討一下，目的都係希望能夠幫助大家明白更加多嘅道理，去能夠令到啲牙齒終老咯。嗱，喺我嘅診症嘅一啲經歷嘅上面呢，我成日聽到好多病人同我講：啊，醫生啊，我整完咗啲牙咯，我搞掂晒啦，係咪唔使再翻嚟啦？或者佢自己甚至選擇唔再翻嚟啊？你有冇聽過呢？咁我係喎，我成日都聽到咧，有好多咧病人咧都話：哎呀，我唔再翻去啦！因為我已經整好咗啦嘛。仲有好多人咧，仲選擇咧唔同嘅地方度整牙啦，係咪啊？咁咧就所以咧就以為搞掂咗就完咗咯喎，係咪啊？其實 Ruby 啊，咁樣樣係絕對唔正確㗎。係啊，因為你諗下，好多時候我哋整好啲牙，又或者有陣時候有啲病人話：啊，等我去洗下牙咁樣樣。嗱，聽落咧好似完成咗一件事，完成咗就唔再翻去牙醫嗰度啦。咁但係原本我哋嘅目的係好想去改善口腔個問題噶嘛。咁你諗一諗，其實所謂嘅搞翻掂係咪真係搞掂咗呢？本身嗰個口腔嘅問題，其實點解一開始會有先？咁又係喎。咁所以如果我哋冇搞清楚一開始個問題點樣好好預防，甚至我哋搞好咗嗰個所謂整好咗啲牙啦，我哋冇再去好好保養嘅話，咁其實講真句，做晒呢啲咁嘅牙周治療、牙科治療都好，咁本身嗰個意義何在呢？我哋係好希望佢能夠長期保養得住噶嘛。咁如果我哋冇做好呢個預防同埋保養嘅時候呢，其實縱使我哋能夠成功治療咗都好，其實之後個問題可能仍然會再發生啦。所以咧，預防呢一個概念同埋保養呢個概念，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而呢樣嘢呢係非常非常之緊要，因為呢至緊要你做得到呢樣嘢。同埋即係做得好啦，同埋咁你就能夠保存到啲牙齒一生一世。咁大家一定要記住，其實口腔裏邊大部分嘅問題都可以藉着預防同埋保養而保存到一生一世。如果你做好治療之後呢，亦都可以好好咁防止佢再惡化咯。嗱，醫生啊，如果咁講啦，你係一個牙周治療科專科醫生啊，咁喺牙周方面呢，咁樣我哋又需要點樣保養呢？好啊 ，Ruby， 你知唔知道呢？其實牙周呢個問題呢，如果要保養得好，或者能夠成功咁處理好個牙周病呢，正正個關鍵呢係在於個預防同埋保養喎。因為呢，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縱使做好晒啲治療都好，如果正如頭先所講，唔能夠好好咁預防個問題再發生呢，其實之前所做嘅治療都係即係嘥晒、白費咗咯。咁其實喺香港政府呢，係幫市民呢曾經做過一個好大型嘅口腔嗰個調查嘅。佢哋發現呢，當中呢有譬如100個人嘅裏邊呢，唔超過2個人呢係能夠個牙肉呢係做到一個健康嘅水平嘅。
哇，個數字咁低啊！係啊，你聽落咧係咪好似好慘你冇得搞咁咧？係咯，真係好低喎呢個數字。但係事實上咧個問題咧就正係出喺咧，因為有一個成功嘅治療做好之後咧，佢哋冇好好去預防再保養咯。咁所以咧，其實咧重點咧就唔係你有冇去洗下牙或者接受咗牙周治療咁簡單啦。重點咧係之後能唔能夠將個問題防止佢再惡化啦。咁所以學懂點樣預防同埋做好保養咧，就係嗰個關鍵啦。嗱，大家要記住，預防咧係自己嘅責任。OK，咁但係都需要一啲牙科嘅人員去教導你嘅，但係咧保養方面咧就會係交翻俾啲專業人士去幫你啦。咁專業人士就包括牙醫啦，或者牙齒衛生員啦。咁佢哋咧都會幫我哋做好成個口腔好詳細嘅檢查。咁得知道嗰個情況之下咧，就好好去教育我哋點樣去保養得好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唔係淨係去洗下牙咁簡單喎。咁嗱，醫生啊，咁如果我整完假牙咧，咁又需唔需要保養咧？你問得好好啊！其實咧整完假牙之後咧，都係需要保養啦。點解咁講咧？嗱，你又諗翻喎，因咩事去整假牙咧？咁梗係一開始口腔有一啲問題嗰隻牙出現咗，咁即係話之前冇好好預防，唔懂得點樣去處理得到啦。咁然之後差咗落嚟啦，咁牙醫咪掹咗佢咯。咁掹咗之後就要整翻個假牙啦。嗱，咁整咗個新嘅假牙，咁你希望都用到一生一世㗎。咁喺現代嘅牙科嘅裏邊咧，喺整假牙方面咧，我哋有3大種類嘅噃。第一個種類咧就係叫做種植牙啦，第二個種類咧我哋叫俗稱牙橋，而第三類咧就係一啲叫活動假牙嘅嘢。牙橋同埋活動假牙咧，其實佢本身都需要一啲真牙去支撐住佢嘅，咁先至能夠發揮佢個功能啦。咁你試想想喎，整好咗啦，咁但係又冇再定期去睇翻牙醫去檢查啦，或者自己都係未懂得點樣好好預防同埋去保養嗰個問題再惡化嘅話，日子一耐咗，咁咪慢慢會壞咯，或者即係成個治療會失敗咯。咁好似好多病人就成日就會話啦，整完又要再整，整完又要再整。問題就係出喺冇能夠好好識預防同保養咯。咁另外我頭先都提到種植牙㗎嘛，咁而家都係一個比較常聽見嘅一啲方法去處理個整假牙咁嘅做法啦。咁但係要記住喎，其實種植牙咧並唔係一勞永逸啊，千祈唔好聽一啲廣告啊或者一啲信息話俾你聽，佢可以一世啊。因為其實種植牙咧，佢本身都係放入一個牙槽骨嘅裏邊，佢都需要牙槽骨同埋一啲健康嘅牙肉去支撐住佢咯。咁所以如果冇好好預防佢個問題咧，其實佢同真牙一樣都會產生一啲牙周病嘅。咁當呢個種植牙有周圍都發炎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個學名嘅喎，個學名咧叫做種植牙周圍炎。呢個名好貼切喎，真係種植牙嘅周圍都發炎啊！係啦，咁呢個課題咧，我諗可能第日我哋亦都可以花啲時間去探討一下嘅。好啊，咁我哋咧下次咧有機會再探討下咧呢個咧牙周炎啦，好唔好啊？咁嗱，今日咧好多謝阿賴醫生啦，咁我亦都明白晒啦，就係咧，如果你哋想保養好呢啲牙齒，能夠陪伴你一生一世咧，有2大重點喎，係咪啊，賴醫生？第一，我哋就需要咧好好做我哋嘅口腔嘅預防啦，係咪？咁第二咧就要好清楚自己口腔嗰個情況細節啊。咁我哋呢一啲細節咧，一般咧你個牙科醫生咧已經有晒你嘅記錄㗎啦，但係咧你自己咧都要了解清楚喎。係咪啊？咁好啦，咁我哋下次咧再邀請賴醫生再同我哋講下一啲牙周病嘅治療同埋保養啦，好唔好？絕對可以啊！好啊，咁樣咁我哋多謝晒賴醫生啦，咁 OK，Thank you，咁多謝晒各位，拜拜。拜拜。